其實我哋想講嘅咧就係，大家其實可能喺面頭上面會好努力咁樣去做好多嘢，可能會去睇好多唔同嘅書，又或者市面上其實而家亦都有好多人都會講話，點樣可以去成功？唔同嘅課程、唔同嘅書、唔同嘅 podcast，不停咁樣喺度播，不停咁樣喺度做，而且都賣得好好。但問題係點解真正成功嘅人會咁少？個原因其實係因為好多人佢哋改變嘅時候都係一個表面上面嘅改變，但係我哋試下諗下，如果我哋嘅底層嗰度係冇做任何嘅改變嘅話，喺外面我哋無論做幾多，我哋潛意識都係不停咁樣喺度重複自己。比較簡單啲嘅例子就係好似我哋而家要去做影印。咁我去影印去複印嘅時候，如果本身我哋嗰個底嗰個嘅 copy 嗰個原裝嗰個版本係模糊嘅，我哋無論點樣去印，我印1000次、10000次、1億次，我哋都只會複製同一個人生。所以其實我哋想講嘅係，好多時候有可能並唔係我哋唔夠努力，可能只係我哋不停咁樣去重複。而今日我哋想講嘅5個 loop，就係而家呢一張圖上面顯示出嚟嘅。第一個係分析型，第二個係知識焦慮型，第三個係等待時機型，第四個係我好忙型，而最後一個係合理化型。而家我哋咧就會進入去每一個 loop，我哋先去睇下究竟嘅特質係點樣。